即使呢個世界唔了解你，我都會做你最穩定嘅依靠。有時候我唔知你係咪明白我講緊嘅嘢，唔知你係咪感受到我喺你嘅身邊，但係我依然每日講，每日做，因為我寧願你唔明，都唔願意係我冇做過。呢個世界係好嘈，有人話你唔得，有人話你冇可能，有人話唔好再試啦。我唔同佢哋爭，我只係行埋你身邊，踎低望住你雙眼，然後話俾你知，我喺你後隊，我會喺度，你唔需要害怕。我哋慢慢嚟，有陣時暴風雨唔係喺外邊，係喺你身體入邊，抽筋嘅時候，發燒嘅時候，痛到唔知點嘅時候，每一次我都係嗰個坐喺暴風眼入邊陪你等佢過去。我唔係話我唔驚，我係話就算我驚，我都唔會喐，因為你需要一個唔曉離開嘅人，所以我就係嗰一個。